朝頭早咧，咁樣仲有咧可以食早餐啦。呢度早餐我最開心係食到咩咧？食到 mee goreng。個 mee goreng 咧係 Alam Mini 即刻做出嚟，跟住再叫個廚師整個 fry egg 擺喺上面，落翻啲乾葱撈埋一齊食，好正。大家好，我係 Chef Eddie， 香港廚師協會嘅主席，我係梁偉浩，我係嚟自香港嘅。今次咧係我第一次嚟巴厘島，咁咧今次嚟嘅目的咧，其實我係嚟做評判，有一個好盛大嘅比賽。咁呢一次咧，我就留咗喺呢度咧幾日，好開心。我住喺呢個 Nest Hotel 咧，我覺得咧非常之好。點解咧？因為好近我哋開會嘅會場啦，同埋朝頭早咧好近個沙灘，我一行去沙灘度可以睇到朝頭早日出啊，非常之美麗。同埋呢個酒店咧係好舒服，佢唔係太大間，但係好舒服、好開心。上面仲有個好靚嘅泳池，咁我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experience 喺巴厘島。朝頭早咧，咁樣仲有咧可以食早餐啦。呢度早餐我最開心係食到咩咧？食到 mee goreng。個 mee goreng 咧係 Alam Mini 即刻做出嚟，跟住再叫個廚師整個 fry egg 擺喺上面，落翻啲乾葱撈埋一齊食，好正。如果呢間酒店咧有嘢要我改善嘅咧，就係個花灑啦，因為咧沖涼嗰陣時唔係好夠水壓啦。咁大間酒店好乾淨嘅。咁但係咧個早餐嗰度咧整煎蛋同埋整 mee goreng 嗰個地方咧，可能個抽風唔係好夠，咁變咗如果我哋啲遊客咧嚟到食完個早餐咧就有陣味啊，件衫款就唔係咁好啦。不過咧呢個都係一個好嘅，即係因為有問題就需要改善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experience對我嚟講呢度都係。